咁大塊花膠咯已經有，任食牛嘅天花板啊真係！啊救命啊！殺人啊！今日同姐入太帶埋兩個大食 friend 嚟食呢個牛品啊！牛品呢，我稱佢為任食火鍋天花板都不為過。由最簡單嘅蔬菜開始睇起 ，close up 睇每一棵都咁脆濃，想點先？我啱啱開機就係想講，我就話點解個菜會咁甜啊？唔通係個湯？最近佢哋力推呢個台灣直送嘅富婆醬，點咩都咁好食，仲要出埋呢個富婆醬鮑魚火鍋湯底。咁大塊花膠咯已經有，係成個湯底都係花膠嚟喎，仲有鮑魚喎，咩料啊？不得了！你不論點花膠、點鮑魚、點牛肉，甚至點埋呢個龍蝦，再唔係用佢嚟撈埋呢個關廟麵，我都淨係識講呢句。好啊，好味啊！佢嘅 M9同 A5 和牛真係冇得頂，任食牛嘅天花板啊真係。厚度啱啱好，15秒內一定要食。而家留言加 follow，即刻話俾你知點樣可以食到個餐單以外嘅新鮮鮑魚。趁煲姐俾啲台式小食埋沒咗嘅時候，等我教兩個隱藏食法俾大家啦。第一個，不啲手工豆腐粉，加富婆醬同胡麻醬，少少嘅豉油，勁西唔使講啦，再加大量葱，就會得到一個可以食2碗嘅鹹豆花。第二個，用愛肉同焦糖布甸做底，加紅豆、加爆珠、加椰果同1圈花腩。呢個係啊，冇得輸呢個。再嚟一球焦糖脆餅雪糕。唔係講笑，夠一盒唔夠，一盒唔夠。啊黐線！啊救命啊！殺人啊！神仙食法。真奶。哇！再加真奶落去。呢要加啦。茶底。唔使食啦，唔使食都知咩料啦，呢個係嘛？爽啊！好嚟。